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阿嘅解謎啦。 Hello。咁我哋今集就玩咩越獄行動，係啊，要落去㗎。但係你唔睇咗劇情先。規則不准作弊，不准破壞方塊。作者第一次做地圖，請見諒。做不好，請原諒。係啊，如有筆加 QQ， 唔知乜乜留言。作者 King。劇情：你是一個小白領，一天你和朋友有綜藝豪下班過馬路被路人合作了啊！就現在被捉咗，俾人捉咗。哦，俾人捉咗去監獄。行得啦。點解而家會咁嘅？係咯，唔知點解地減。咦？喂，姐姐啊！咦，好像是以前跨越咩越獄逃獄嗰啲人留低嘅，哈哈！個上天幫咗你啦，睇下點。天助我也！好慘啊！你我見到。咦？原來廁所嚟㗎。糞坑嚟。原來是個廁所，係咯，啱啱個糞坑。接下來救綜藝豪，綜藝豪，你喺咩度啊？咦？你係乜水啊？係咯，我逃走啊！你唔理我先。出面有寫㗎。呢個冇嘢嘅。不如 set 個 point 先啦喺度。好啊，咁啊，教黑嘢先。得啦，你而家。你去第二間啦。去遠啲瞓啦。點解啊？2號房啊。咦？陰濕霜喎。咁啊，瞓醒之後搞啦。好，得。喂，仲有個沙。箱。個箱裏面有啲咩㗎？沙。咁應該係啲逃走嘅嘢。呢個點解好似好特別咁樣嘅？冇特別。咪咯，就得。你呢度頭生好啊！你揾到啦。綜藝豪係佢啊！你一定叫你當你係綜藝豪啦，我救咗你。其實冇乜所謂嘅，當係劇情。綜藝豪，嗨！有睇下先。咦，越獄喎。拜拜，我先走一步，要同我或者翻出去吧。哦，然之後就會同你講玩完。你韞咗喺度。但係呢個可能唔係咧。好像是密室嘅，前面有什麼？行咯。考學咯。像是密室前面什麼？好窄啊！你啊。嚇？咪冇字咯。誒，有沙咪條路窄嘅咩？不過你睇下呢度仲有冇嘢啊？陰濕霜沙又係沙。我都。咁有乜用啊？有冇陰濕霜啊？呢個作者會玩陰濕霜嘅喎。你話咧？你睇下啲床下底嗰啲係咪陰濕咧？過嚟。呢個啊。哎呀，是喎。3把鎖匙我要。求我一把啦。我有第二把。呢度啊。呢度？嗯。咦？我話前往2樓咧。都冇梯我哋。咦？哦，可以浮上去啦。哇！水。哦，有水喺度。然之後再迷宮去找鎖匙，仲爭住一條鎖匙揾咯。會唔會有啲拍拖地方俾我哋玩啊？有。咁好玩。往回走我都唔使講我知。通常咧玩迷宮都係專注望下面，一時望下上邊先。咦？揾到。咁快？跌。咁就得。哇！走返出去係一樣好難嘅事。入咗迷宮。啊！揾到啦，就得。好，行得。呢度啊。開。就得。搭礦車又要。唔會飛翻過去啊！衝啊！哇！呢個邊度？哇！點解？喂，你咩事啊？哇！呢度咁都有嘅。哇！好明顯有嘢啊！呢啲有咩？哇！呢度出面風景都幾靚下喎，而且好大喎。我都知。衝啊！上面冇嘢。等先。唔係有個塞嘅咩嗰度？找不一樣的地方。P.S. 找乜嘢？頭沙坑，找唔同嘅地方啊！
有不同嘅地方嗎？肯定有。好靚啊！空啊！我哋玩啦，我而家都有一樣嘅地方啊，喺地下慢慢幾出。時？不如寫落去。落去邊啊？空啊！咦？我雪仔。呢度冇嘢嘅。咦？冇嘢哦。呢度冇啊。打門口係有陰濕箱啊。哦，上面上邊冇喎。上乜有不嘢？一樣嘅地方啊！呢度有咩不一樣啫？個個都差唔多啫。邊度有不一樣？啊，地氈啊！唯一不一樣嘅咪就係呢幅畫咯。你打爛咗。你睇下呢個位，明真有幅畫㗎，你成日打爛佢咯。咦？真係啊！喂，但係佢話唔可以破壞方塊㗎喎，咁我啲但係啲舊啲算係方塊。啊！俾我執咗。借過啊！我放翻佢。搞掂。蒙咗呢幅畫。係咯，放得算。啊！蒙咗幅畫。等陣啦。搞掂差唔多。原來嗰幅我發現到嗰幅畫唔同，但係咩啊？阿酷啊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唔知點解有時咧，好似創造一嘢揼爛咗啲波㗎，可以。等陣我要拎翻個 block 出嚟啦咁。咦？有水喎下面。唔好玩啊！哇！好玩不過火。搞掂，放翻個。哦，撳錯掣。放翻個鐵不過都磚啦放。到。好，找個不一樣嘅地方，找完呢度耶！等一獎，等二獎，等三獎，公司成就。sorry。呢度係辦公室。入去啦，辦公室。咦，陰濕箱，沙攞咗。咁陰濕嘅。係啊，喺啲門度。喂，咁呢間可能冇嘢㗎啦，喂，揾多陣先啦。趴晒佢啦。係咁，我哋應該冇嘢。咁啊，行邊度？空啊！我去呢度。咦？呢度係咩室啊？董事長室，我要入去。趴晒你錢。哎呀，死火！我放咗個沙後面。工作室 A 喎。唔係喎。喺呢度啊，董事長室啊。哎呀，唔中意貨品。呢啲貨品唔知有乜用嘅。哇！揸住隻手會唔會有箱啊？呢度係陰濕箱，我又有多嚿沙喎。揾到啦！我喺董事長室揾到嚿沙。呢度啲咩啊？跑步機、廁所機啊！嗱，我要跑緊步，係咪關節靚啲㗎？哎，死喎！公用波得咁快。哇！呢度好明顯係有嘢啦，不過係冇嘢。肯定。啲神乎其咦係喎，有啲陰味嘅。切石機，咁呢度裡面好似。Sony 大屏幕嘅。sorry。我個波爆咗部機，哇！喂，你睇下我喺度跑緊步啊！我知啊，我都試過用。我好似跑機咁。黐孖筋。哇！幾大波！哇！機！哎呀，啱嘅。哎，又嚟！屌！你做咩啊？唔使幫我畫幅畫咯。哎，搞掂。喂，呢幅畫裏面有冇嘢㗎？冇咯。小心，陣間啊，空白嘅跌晒啲沙。你有沙？有兩嚿。喂 Samsung 大屏喎，件事咩料啊？有沙，快啲放啊！兩嚿喎。冇。我唔知有兩嚿做乜嘢咯，唔理。冇 X 嘢㗎，可能一次會放好多。一次過。做咩啊？點解可以咁勁？我點知啊？喂，有咩嚟㗎呢個？喂，靈燈我對門。拍晒佢啦！呢度有嚿沙嘅點解？嚇？唔係啊，但係放咗喺度，我唔知係咪要攞咯。呢棵樹就有啲騎呢啡，但係應該冇嘢，應該裝飾。但係呢間房有嘢㗎，應該。冇嘢㗎。咁陰濕箱。我而家有兩嚿沙咯。成就版啊，去到咁快嘅。我需要3個鎖匙喎，真係要揾多條喎。
董事長嗰度已經揾咗啦。呢度咪有？呢度咪有？嗰嚿唔計啊！哎，又爆爆咗。我最憎就係啲畫嘅，譬如爆爆。係咁粗細。呢嚿沙我唔知係咪需要3個鎖匙揾埋佢咯，唔好剝嗰啲沙。呢個作者又係嘅，擠啲沙嚟做乜嘢啫？喂！一下啄咗對門。咁而家啲咩咧？你啄得咁好嘅你？點知啊？唉，唔想啄埋朵花，搞掂。唔怪我覺得花都啄咗啲嘢你冇啦，人性㗎。但係冇咯。我哋可以睇下呢個裡面有冇嘢啦。邊個裡面啊？我覺得啲花喺度阻住我多啲咯。我暈啊！講呢啲咩啊？咩呢啲嗰啲啊？咩有呢啲嗰啲講？花，我覺得呢嚿沙有啲好易啊！點解會有嚿沙喺度嘅？俾我要掘爛佢啊！成日掘啊！你行埋側邊啦。冇嘢喎。得啦，放翻佢咯。會唔會真係要掘啊？我可能我哋揾下先。如果再冇嘅話，咪掘咯。咁實際揾唔到啊！係你揾唔到啫。你真係可能要掘喎，真係就係咁咪掘咯。好咪以為佢其實最戰裝啊，其實嗰個係 skin 嚟嘅。好，咁啊，俾埋我啊喂。嚇？梗係是但啦，是但啦。放錯放咗啦。放鬼啊！撐啊！衝啊！可能我唔知係咪要哇！哇咩事？下去。跳水係咪又係瞓啦嚟㗎？超簡單跑步。係喎，真係好簡單。X 你唔記得咗？搞掂，走起咩走起啊？儲起佢聽。一般難度嘅跑酷，喂玩拍高啊要。死啦！唔識玩，滑頂頭，衝啊！冇害嘅呢啲。哇！呢個究竟解謎定跑酷啊？哦，雪，咁都 P 啦，太冇人性啦！睇要我飛過學頂，爭啲跌咗落去。飛越大江門，大江門。我頂頭喎咩料啊？嚇！我跑咁多未頂過頭喎，點會突然間有個人頂頭㗎？哇！我真跑酷啊！我全世界最中意就係跑酷。打你落去。喂，呢度，哇咁啊跌咗。 ！Yes！呢度係要跌落嚟㗎嘛，冇辦法啦。太傻了吧！哇！啲熒光石阻我㗎。 What the？跌咗落去啊！喂先，唔好跳。左鬼跳跳啦你！點啊你？哇！跳。啊！你跳先咯。What？跳到。但係我唔知陣間會唔會失誤啦。哇！跳到㗎！唉，總之有嚿 ship 仔啊！哇！原來可以飛越黃河喎！哇！你唔一定要逐格跳喎。嚇！我呢啲都知。切！你個屎人頭跌夫啊！又係我。唔係你嗰個唔係 creeper 嚟嘅咩 ？Die creeper。迷宮，我揾到咗啦。嚟啊！抌埋我啦你！好啊，等埋你，呢度慢慢行得㗎啦。你唔好連呢度跌落去就得㗎。哇！咁雪啫！嚇係喎，咁舒適。咦？攞咗嘢先。哎！嚇咁多泥嘅？這裏是泥土，是用來
堵塞唔通嘅分叉路口，哦，即係塞住啲唔啱嘅路啦，惡意啦咁。我有冇 save point 啊？ Save point 笨嘅先，有左行左啊！直子都有講。呢度冇嘢。喂，冇嘢嘅，條路封咗佢喎。咁啊，去到最出封咯。邊度啊？最出啊？呢度啊？封我呢度唔去。係啊，等陣啦，我哋翻。嗰啲呢度一定冇嘢啦。唔係啊！咩啫？你唔一定要封晒㗎嘛。你咁樣咪得咯，咁樣封住，喂，過嚟啊，睇下。點啊？咁樣咪得咯。是但啦。過唔到咪得咯。喂，唔通個迷宮好大㗎？慳翻啲嚟啊！睇下行到呢邊先。喂，有左行左，喂，呢度冇嘢㗎。唔係喎，入去睇過先。好封。呢度，哇！你封咗，你已經封咗。因為冇嘢啊嘛。揾到出口同大家睇。哇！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哦，我喺邊啊？第二條路點解我見到你嘅？因為迷宮嚟嘅咯，迷宮梗係大家見到大家。哇！我行到好亂啊已經。咦？呢條好似係翻去嘅喎。咁行翻呢度。呢度都係冇嘢喎，我記得。噔噔噔噔噔噔。咦？你已經行過㗎啦，呢度。行到勁遠啦已經。我已經唔知自己行咗去邊度，我真係俾好多地獄反應後圍住緊。Ouch！甩機啊！喂！你過嚟做乜鬼啫？咦！哇！得啦，終於到啦！哇！哇！寫咩？嘢啊？歪的終於到。打嚟去，下次打啦，嚟近呢度。誒，有箱。有箱。頭沙口啊！問題一，哪個我的世界助手好？等陣唔好放住，借開啦。唔知咩嚟嘅呢個？唔知第二個，梗係多過我的世界盒子啦。去呢個地圖咧，我的世界盒子㗎嘛，都話㗎啦。我嚟啊！之前。好啊，一人一個啊。條題我問咩啊？呢度。本地圖作者係邊個？唔係。黃泥馬唔記得咗啊！記得啊！我記得佢哋傾啊。耶！到我啦。咩都冇晒題目啦。咦？礦車喎，要搭車嘞。哇！好痛啊！你又咦？有個花園喎。到咗。哇！陰濕霜啊！哇！揾到咗嚿沙有乜用啊？但係。呢度啦。走得了，走得光速搞掂。光速搞掂，行得。呢度寫咩？努力找鎖匙吧，揾到啦。搭走。行啦。走啦。我架戰車。喲！衝啊！好暈啊！你自己打翻轉頭。好暈啊！哇！呢個邊度啊？成就區啊？寫咩啊？真得整好簡單，唉死啦！10嚿沙。要答題目啊！1蒲公英，23花，4唔知咩鬱金香，我記得呢啲花啦。咁做咩啊？呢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9啫喎，其實。條問題問咩先？呵呵，你真為什麼簡單？再去找找吧。左邊是線索，線索喺呢度。咁我哋見得最多係呢兩隻牡丹同埋玫瑰。如果密碼不小心打錯，就喂，咁我點知啊？喂，有最簡單。係喎，會唔會呢？點啊？佢點放呢度？唔開喎。好啦。咁咪掘佢咯。做嘅時刻嚟。因為拍片關係。搞啦唯有，唉冇辦法，我都自己都唔識。花輪有一株長被鬱金香，那個頭沙口沙子，自己找吧，即係要揾頭沙孔嗰啲嘢啦。
哇！呢度咁樣點解似有頭沙龍咧？有㗎，好欣色啲嚟。係咯，但係邊度咧？我唔知嘅，仲啲沙上邊咧，用戰甲嘅，點玩啊？深度咁。哇！你喺我隔離行過。好似要翻過去沙嗰度嘅喎。哦，咁今集就係咁先啦，大家拜拜。